大家好，我係靚正，繼續城中度假。今次嚟到佛山保利洲際，大堂 keep 住洲際一貫嘅典雅大氣，中間擺放住一艘龍舟同埋各種裝備，夠晒應節。小朋友又可以近距離接觸傳統文化。第一次入住鹹蛋超人嘅親子主題房 ，BB 相當興奮啊！元祖超人、超人太郎、超人7號等等元素隨處可見，我自己嘅童年回憶都翻晒嚟。最正係可以一覽千燈湖嘅靚景啊！中餐廳亦都應節推出龍舟飯，滿滿一台餸，超級豐富。而且每道菜都花咗大廚唔少心血，加埋咁雅致嘅中式環境，食得特別滿足。自助餐廳重新裝修佈局之後，中間區域好似去咗愛麗絲仙境咁，小朋友特別中意。幾種味道嘅小龍蝦、生猛海鮮都係近期主推，等海鮮控一次食夠皮。仲有豐富嘅甜品選擇，大人細路都開心。早餐仲有新鮮嘅煎餅果子、拉腸同埋生滾粥添。食飽飽就去湖邊散下步啦。最近會經常睇到有人訓練爬龍舟㗎。講起龍舟，酒店離疊滘僅2公里，不妨去欣賞下好出名嘅漂移入灣啦，又打卡個靚正好地方。